好啦，大家好。我 Paco 嘅時間，啱啱好咧，我從大阪咧就開咗1個半鐘頭車左右啦，就嚟神戶嘅。咁咧點解今日會嚟神戶咁特別咧？除咗大家知道神戶有牛之外，牛肉之外，其實咧我今日咧你過嚟咧係考察呢度嘅一個當地嘅 daycare， 一個日間看護嘅養老中心嘅嚇。咁其實日本咧你都知，大家知啦，老人化好嚴。咁但係其實佢咧有老人福利咧都相當唔錯㗎喎，因為大家可能對日本嗰個經營簽證啦有啲了解啦。咁當你哋出人工嘅時候，你要供咩啊？厚生年金啦，係嘛？即係好似我哋而家 MPF 啊，或者社保咁樣樣。咁咧好多嘢咧就係當佢哋年紀大咗嘅時候啦，老唔老以及人之老之後咧佢有好多咧就有國家嘅補貼啦，有個福利啦、養老金啦咁樣樣。咁好多嘅老人家可能年紀大咗啦，可能仔女又唔得閒啦，咁點算啊？我咪嚟日間嘅護老中心咯。咁呢排咧都好多客問我，喂，究竟我而家嚟日本做投資移民或者經營管理簽證可以做啲咩咧？我諗過好多好多項目，咁而呢一個咧我特別嚟睇咧，就係因為佢係特別亮眼嘅，而佢嘅回報率又好，投資又好，都非常之合理同埋佢係一個政府支持，同埋佢係有政府贊助補貼嘅一個行業。咁所以咧，我千辛萬苦都要過嚟睇一睇。咁我哋而家過去睇一睇先。咁咧一般嚟講咧，睇下周邊啲情況啦，你都見到啦，呢度係啲民生區。咁當然啦，你起護老中心，你唔會喺一個市中心啊，喺一個叫做downtown啊，或者好似心齋橋啊地方冇地嘅，有地都唔會起一間咁嘅老人院。一般喺啲民生區啦。咁我話啲公公婆婆咧，佢哋咧日頭咧就喺度玩啦，喺度 relax 啦，喺度沖埋涼啦。咁一翻到去可能食完晚飯啦，一翻到去就係直接翻屋企瞓覺咁樣樣。亦都有啲喺度住咁樣樣嘅，同你香港嗰種老人院嘅格局咧，係真係完全唔同嘅。咁我哋而家入去睇下好唔好？好啦，咁我哋而家咧喺呢個養老院嘅門口啦，咁你見到個 reception 啦，咁咧我哋而家入去睇下係點樣樣咯。咁我戴咗口罩，因為咧始終裏邊咧好多啲公公婆婆喺度，咁我哋都要保護佢哋嘅，係咪？好，咁我哋開門先。開，開。開嚟睇下啦，有好多公公婆婆喺度，係啊。咁跟住咧，我有個翻譯先生嘅，咁佢又唔上鏡啦，咁佢幫我譯呢個日文啦，即係轉翻做廣東話咁樣樣嘅。咁你會聽到佢把聲嘅喎。OK，咁咧呢度咧嘅有啲負責人喺度啦。咁有金道先生介紹一下呢個院舍先，好唔好？ここはデイサービスで、ご利用者さんが22名のデイサービスになります。で、あとお泊まりの方ができまして、9名までが泊まることができる、事業所になってます。で、ここができてから、6年、7年目に入ったところになりますね。こちらが台所キッチンになります。で、朝ごはん、昼ごはんで、夕方の晩のご飯を作る形になる。はい。で、ご飯の方は、こういうのが、冷凍で届きますので、お湯で温めて、で、お皿に乗せて、皆さんに召し上がっていただくっていう感じになりますね。呢度一日有幾多餐㗎3食ですね。咁嗰啲公公婆婆佢哋會唔會話有一個特定嘅餐單啊？有定期會有啲營養師過嚟喺度幫佢配給佢哋啊，還是係呢個院舍自己備好嘅？ありますね。柔らかいソフトなご飯であったりですとか、あとは、お魚がダメな人がいるので、お肉に変えたりとか、っていう形で、で、あと、細かく、ちっちゃくしてですね、お出ししたりしてますね。その方に合わせてメニューチェンジしてます。栄養の方はもうこれを送ってきてくださるところにいらっしゃるので、栄養はもう管理されたものが届く感じになります。統一管理ですね。そうです、そうです。對か。分かったわ。で、こちらがもう、皆さんにレクリエーションフロアになります。で、ここで体操したりですとか、あとご飯食べたりとか、皆さんお話ししたりとかはもうすべてここの
ワンフロアで行ってる感じですね。なので、みんな来たら22人、ここで過ごす形。佢呢度收啲公公婆婆有冇啲咩限制啊？譬如一定要健康啊，或者有啲譬如有啲老人痴呆症啊，或者點樣樣嗰啲收唔收咧？還是係佢有冇個收嗰個老人嗰個資格嘅？あ、それは、基本的にはないです。咁但係佢如果有唔同嘅即係病徵嘅公公婆婆，佢哋點樣去點樣去分離？即係譬如佢係老人痴呆症嘅，佢會周圍跑嘅，佢會開門走咗出去嘅。もう、来てる方もいらっしゃいますね。そう来られてる方の8割、80% は、そういう方たち。声かけであったりとか、安心していただくことで、安心して過ごしていただく。あとはもうマンツーマンで。佢哋有冇一個政府要求咧？佢哋俾幾多老人家要配一個員工咁樣？ありますね。なので、どうだろう、職種によっても、職種、管理者、看護婦、相談員、で、介護職員の、あとは人数に合わせて配置の基準というのはあります。で、ここはだいたい6人から7人ぐらいのスタッフが働いてます。300点。300点、頑張りました。はい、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した。はい、ここが30番です。行きましょう。咁啊，呢度非常之好啦。其實我爸爸之前都住養老院嘅，咁啊香港嘅養老院又好嚇，國內又好，咁啊冇咁多呢啲真係活動啊，嗱同啲老人家喺度互動啊，玩遊戲啊，就冇咁和諧咯。可能成個老院就係可能係喺度食下、瞓下、睇下電視咁樣樣。咁啊，可能訓練一啲反應啦，準時到啦，係啊。哇！顏色啦，係啦，咁啊，令到啲老人家咧不停喺度鍛鍊翻佢哋嘅腦筋啊、肌肉反應啊、顏色嘅分別啊，咁啊保持年青啦，唔會咁容易衰老啦。はい、せーの。最後。頑張って。惜しかった。ビンゴがありますね。100個プラスですね。好啦，咁啊睇完佢哋活動啦，咁我哋唔好阻佢哋先，我哋睇一睇佢哋嗰個生活嘅環境啊嘛，同埋配套。咁啊嗱，你睇下佢哋嗰個洗手間啦，咁啊真係大過香港好多啊，佢廁所。咁啊，你見到啦，啲配套啊、扶手啊、iPad 啊各樣嘢一應俱全嘅，可能哪怕係坐輪椅又好，係啦，可能行動不便又好，咁啊都好齊全。咁我哋亦都睇下公公婆婆喺邊度沖涼嘅好嘛？咁你呢度嗱，我咁大份啦，入嚟都好寬敞嘅，入嚟可以睇下。咁啊有暖風機啦，有暖風機有晒所有，即係唔怕會凍親啦。咁啊可以喺浴缸嗰度沖涼又得，或者喺呢度啦坐低呢度沖涼又得，咁好方便嘅。咁老人家有個獨立嘅空間啦。咁呢個床咧就係升降床啦。其實呢啲標準啦，咁香港都有嘅。咁可以自己去。咁呢個緊急嘅時候咧，有緊急我平安鐘啦。因為護曬區唔係好大間，但係咧叫做好出入好方便啊。呢啲全部應該佢都有晒 standard 㗎啦。推嗰啲 wheelchair 輪椅啊嗰啲全部冇問題嘅。跟住嗰啲房其實都一樣㗎。出嚟影一影啊！咁啊，呢度會有唔同嘅房間啦，咁啊唔同嘅老人家住。和室今畳み上げて机をセットしてるんですけど、いつもここ畳にお布団敷いて寝ていただいてます。で、ベッドルームが8、畳が。好啦，咁啊唔該晒啦，咁啊想問一問咧，就係話呢度除咗老人家呢個喺出嚟活動下啦，有得住啦、沖涼啦。
有冇其他譬如室外嘅活動啦，或者有冇一定期一個 schedule 或者一個時間表，有啲咩活動咁樣嘅咧？そうですね。基本的には中、室内が多いですね。ただ、訓練、歩く練習とかで、外を歩いたりします。あと、桜見に行ったりします。所以大部分都係喺室內為主。不過喺室內為主。佢因為佢24小時咁，係咁佢應該係咪幾多班啊？嗰啲員工咁樣樣？基本的には、二つと夜ですね。啊，即係3つですね、分けて。昼は二つあ、夜が一つ。好，咁啊，唔該晒先，阿力，唔該晒你係啦，咁啊，到時有啲 details 嘅嘢咧，我會再同大家講解下嘅，好冇？